質素越嚟越低啦。已經冇乜心機嘅，真係講真。大家搞啲聲先啦，即係啲聲好啦，啲觀眾先至唔會俾人刺激噶嘛，呢仔。虐待緊啲耳仔，真係虐待緊啲耳仔，嘈字咁搞嚟做咩啫？虐待緊啲耳仔，真係。個質素越嚟越低啦，大家自己聽下啲歌啊，知道啲質素越嚟越低啦。歡迎收睇我哋 channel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周啟生，香港嘅樂壇判官啊！嗱，周啟生咧，經常咧喺社交媒體咧就批評咧而家新一代嘅歌手嘅。周啟生個 Facebook， 佢話有網民就質疑阿康提係咪揀錯歌啊？都唔知邊個老點佢啊，唱難得有情人啊！呢首歌咧冇人翻唱得好好聽㗎，揾個唔識唱歌嘅唱死得啦！周啟生咧就話。其實好多人都唱得好聽，求其去走廊揾一個唱都好過佢啦。嗱，呢首歌都好容易唱㗎，咁喂，我覺得其實都幾難唱嘅喎，難得有情人，你要唱得佢好聽嘅。嗱，不過佢話咧，走廊求其揾一個都唱得好過佢，嗱，有可能嘅喎，咁啊，因為喺走廊唱歌有啲人都幾叻嘅，即係識得運氣嘅，未必會走音嘅。喂，起碼唔會走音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因為阿陳康提啊唱到走晒音啊嘛。係咪又冇情感啦，又走晒音啦咁樣？同埋我覺得佢唱翻自己嗰啲歌啦，都唔算係好聽。咁啊係啊，陳康提就算唱自己嗰隻歌啊，一律要分手啊，都係走音㗎。係啊，同埋唱到好似講嘢咁咯。係啊，人哋覺得佢讀歌詞，覺得陳康提咧好似讀歌詞啊，讀出嚟嘅就唔係唱出嚟嘅。知佢質素越嚟越低啦。我已經冇乜心機嘅，真係講真。大家搞啲聲先啦，即係啲聲好啦，啲觀眾先至唔會俾人刺激噶嘛，呢仔。即係虐待緊啲耳仔，真係虐待緊啲耳仔。得個嘈字咁搞嚟做咩啫？即係虐待緊啲耳仔，真係。知佢質素越嚟越低啦，大家自己聽下啲歌啊，知佢質素越嚟越低啦。咁啊，會唔會係冇天分咧？有好多人話認為咧，陳康提啊冇天分啊，直頭啊有天分又唔係咁樣嘅咁，不過可以後天咧去培養嘅。咁佢有冇培養到咧？成年㗎咯喎。周啟生樂壇判官嗱，其實佢以往咧一路都有批評咧新一代嘅歌手嘅喎。嗱，包括 Mirror、林家謙、陳雷，甚至乎楊千嬅咧，佢都有批評嘅喎。咁啊，亦都有網民就問佢：喂，有冇新一代嘅歌手你認為係好啲㗎？咁佢就話：如果有嘅話，我一早講咗啦。嗱，好多網民批評嘅陳康提就覺得佢把聲咧唔夠響亮，運氣咧就唔夠啦，又唞氣聲咧就好大，兼且咧就話佢咧冇乜技巧啊，好似冇唱功啊。因為佢老豆陳奕迅咧唱功咧係幾好嘅，穩穩陣陣就唔會走音嘅。因為至低限度就唔好走音啊嘛。其實如果唱歌唔走音咧，就算係幾好嘅，係嘛？起碼合格。身邊咧有湯令山，亦都有張天賦，咁兩個都叫做唱得下嘅。OK， 兩個唱得下，咁啊揾兩個唱得下嘅人去傍住佢，但係都冇用喎，就係因為唔唱得就唔唱得啦，基本上即係幫都幫唔到佢啊。嗱，網民咧都有批評啊陳康提。喂，你揀阿關淑怡嗰隻歌，喂，你唔係俾人害啊，真係俾人陷害啊！咁多首舊歌你唔揀，
揀阿關淑怡嗰啲舊歌啊，因為關淑怡嗰啲歌咧，其實你話佢好難唱咧，又唔算，但係話佢易唱咧，又唔係喎。咁啊，起碼咧，你都應該咧接近佢嘅水平啊，係嘛？如果你有個7成8成嘅唔走音嘅，其實係 OK 嘅，以一個新人嚟講，因為咧陳康提係金獎得主啊，大佬叱咤樂壇新力軍，佢係金獎啊，陳康提，你話晒都金獎得主啊嘛，有乜理由個唱功咧咁差啊？咁你揀阿關淑怡嘅歌，喂，你連個7成都冇喎，而家嘅問題係仲要走音喎，咁啊仲要揾埋咧。湯令山同埋張天賦咧去傍住佢啊，同埋已經唔需要點樣跳啦，其實都係企定定喺度唱嘅。你企定定喺度唱咧，都唱成咁啦，哇！如果要你又跳又唱，咁點算咧？係咪？嗱，咁啊樂壇咧，通常咧你跳舞好勁嘅，咁啊唱功麻麻地嘅，我都可以接受啊，因為你跳舞跳得叻啊嘛，我接受嘅，OK。但係如果你唱歌好叻，但係跳舞又唔係咁好嘅，喂，我都會接受，因為你唱功叻。但係咧，佢兩樣都冇喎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跳得好勁嗰陣啦，跟住唱歌嗰陣有輕微索氣嘅，我哋都可以體諒呢一點啊。嗱，好多網民就話：喂，你跳舞又唔得，唱功你又唔得，喂，你有乜嘢得啊？係咪打扮靚就得咧？因為做明星唔係淨係靠打扮嘅，即係你咧金碧輝煌咁樣打扮到成個造型啊！咁啊，但係你唱功唔得就係唔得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做觀眾嘅，如果俾錢入場睇你演唱會，因為呢個陳康提嘅演唱會咧，佢就唔係佢一個人做晒嘅，咁啊有其他人嘅 ，OK， 有啊湯令山同埋張天賦嘅，咁陳康提都係重頭戲嚟嘅喺呢個拉闊音樂會，咁但係真係唱功咧真係走晒音啦。嗱，聽講咧佢現場啊亦都有唱啊林憶蓮啊嗰隻叫做《蜂鳥》，林憶蓮。咁啊，我喺網上見到嘅，亦都係唱得麻麻嘅，又係唔係好得嘅。咁啊，佢專係咧向高難度挑戰嘅，揀人哋咧嗰啲咧前輩嗰啲歌咧係比較難唱嘅，走去唱嘅。但係好可惜，真係唔係咁好聽啊！陳康提咧，佢唱自己嘅首本名曲《一律要分手》，哇，都係走音嘅喎，真係唔得喎！佢就算唱自己嘅歌都唔係好得喎。其實咧，佢爹哋咧係歌神。又有錢啦，即係捧佢個女啦。其實捧佢個女咧唔係問題，可唔可以學好啲先至出道？學好啲先，即係唔好夾硬出道咗先啊！如果你一出道咗，仲攞埋嗰個新力軍嘅金獎喎，然後走去再慢慢喺度練喎，咁啊其實就唔係咁好嘅。出道唔係問題，但係真係要裝備好自己先，裝備好晒啦，裝備好咗啦。有翻67成嘅水準啦，唱人哋嘅歌，喂，你自己啊都聽下自己唱下嗰個效果啊！佢有冇聽過自己唱功咧？其實佢爹哋啊陳奕迅有冇聽過佢嘅唱功咧？我相信一定有嘅。有冇訓練佢嘅咧？好似完全冇訓練佢啊，就拱佢咗去娛樂圈啊！咁其實陳奕迅啊，會唔會真係害咗佢個女咧？亦都有人話：喂，你會唔會害咗你個女啊？太過急進啊，走去捧佢去娛樂圈啊，仲要係做歌手啊！做歌手嘅就你一定要唱歌係合格啦，至少唔好走音，咁就得噶啦，唔走音就得噶啦，基本上咁啊慢慢微調下，咁啊可以嘅。喂，大佬你走音喎，而家嘅問題係，走音好難搞啊，好難搞啊！有人形容咧，佢好似五音不全啊，真係好悶啊！你聽佢嗰個通啊，佢唱歌個通係好鬼悶嘅，係咪？即係唔會話高低起伏咁樣嘅。即係叻嗰啲人咧，唱歌咧好有情感啦，兼且高低起伏噶嘛，應大聲就大聲，應細聲就細聲噶嘛，拿捏得好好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佢就唔係喎，好平啦，又好悶啦個通，又要走音啦，唔會令到你咧想翻轉頭再聽佢嘅歌嘅，除非嗰個人專登聽嚟笑嘅啫。咁嗱，不過呢樣嘢就好似好 harsh， 但個問題係佢爹哋咧太早捧佢啊！嗱，好多人認為就太早捧佢啦，你遲啲先捧佢啦。最適宜咧就跟啲歌唱老師咧學下點樣發音啦，咁會好啲，同埋點樣運氣，學下點樣唱歌。咁啊學咗一輪啦，起碼學1年半載啦，咁啊你先至走出嚟咧就做歌手，咁就會好好多嘅。可能出嚟得太過急啊。有人認為啊陳奕迅咧捧佢女咧捧得太急啊，咁啊反而就害咗佢個女啊。嗱，好似 K-pop 韓國，佢哋咧好叻捧人嘅，捧嗰啲新秀啊，捧嗰啲歌星嘅，好細個就捧佢嘅。佢哋咧通常係訓練佢幾年嘅，1年2年，甚至乎3年啊，要訓練佢嘅。
嗱，訓練佢點樣唱歌嘅技巧啦，揾啲歌唱老師訓練佢點樣開聲，點樣運氣，同埋跳舞啊！哇，一日跳舞啊，哇，跳10個鐘啊，至少啊，日日係咁跳啊，好似翻工咁樣啊！咁啊，翻足咧5、6日，日日都係跳舞、唱歌、跳舞、唱歌咁樣鍛鍊成年啊，至少咧先至拱佢出道啊！嗱，咁樣培育一個歌手咧，韓國係最叻嘅。但係佢老豆啦，冇理由唔知㗎呢啲嘢。佢老豆喺娛樂圈打滾咗咁多年，冇理由唔知㗎喎。點解貿貿然咧就咁樣拱佢個女出去娛樂圈咧？嗱，咁啊好快就攞到呢個樂壇新力軍嘅金獎啦！喂，金獎你起碼表演嗰方面有翻咁上下啦，唔係你點攞金獎咧？係咪起碼唱得下咧？又或者跳得下咧？如果兩樣都冇，咁點解攞個金獎咧？點樣攞出嚟嘅咧個金獎？喂，但係佢老豆係歌神嚟喎。會唔會因為咧係自己個女，咁佢唱乜嘢咧喺爹哋嘅眼中咧都係好好聽嘅？啊，會唔會係咧？喂，爹哋啊，點啊？唱得好唔好啊？啊，幾好啊，幾好，好唔好過上一次啊？好過，會唔會係咁咧？即係個老豆咁樣佢個女咧？未必係即係你明唔明白啊？係因為係自己嘅女喺自己老豆嘅心目中咧，係唱乜嘢都係好聽。唱乜都好啊，爹哋錫佢啊嘛，係佢乜都好嘅，做乜都係好嘅嚇，得噶啦，得唔得㗎老豆？得噶啦，我可以去樂壇未啊？可以噶啦，係快啲啦，啊21歲啦，啊21歲嚟講啦就差唔多噶啦出道咁樣啊，會唔會係咁咧？因為如果你去訓練成年嘅，喂22歲噶咯喎，會唔會老一啲？真係擔心個女好似老咗啲啊！22歲先至去做歌手，喂，因為你訓練唱歌咧，可能要1年啊！你咁樣訓練佢啊！嗱，最大嘅問題係佢老豆係歌神，連阿陳奕迅都教唔掂啊！佢個女點樣運氣唱歌啊？就唯有交俾人嘅，其實係要交俾人。但係如果你交俾人嘅時候，你就算俾錢個歌唱老師去教你個女。喂，個歌唱老師發現你個天分唔好嘅，教嚟教去都唔掂嘅，會唔會鬧佢咧？會唔會俾説話佢聽都未必嘅喎，因為俾面啊陳奕迅啊，相信會俾面佢啦，唔夠膽咧咁多批評啊，冇咁 harsh， 係冇咁 harsh 嘅。咁啊，喂大佬啊，你都要揾個歌唱老師執一執佢啊，係咪？執一執佢咁樣嘅，咁啊好好多嘅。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其實會太早攞獎啊！係啊，太早攞啦呢個獎，但係佢已經攞咗啊嘛，呢個金獎攞咗成年嘅咯喎。嗱，有啲人就話：喂，俾啲機會佢啦，佢都係仲係新，慢慢就得㗎啦。因為如果俾機會人咧，係唔應該咁早咧就有個獎啊，仲要係金獎啊。係，唔係我哋唔係話唔俾機會佢，但係個問題係佢唱咗幾隻歌啦已經，嗱，包括佢自己嘅首本名曲《一律要分手》。仲有啊，佢翻唱咧人哋難得有情人，又翻唱嘅林憶蓮嗰啲歌，係現場唱嘅。喂，佢唱咗幾首歌嘅咯喎，已經係咪？唔係話冇俾機會佢嘅喎。咁啊，希望佢下一次咧再出嚟嘅時候咧，希望佢有改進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好啲嘅話咧，就相信會冇問題嘅嚇。樂壇判官周啟生嗱，佢好中意批評咧嗰啲唱歌唔得嘅人嘅。嗱，佢最近咧其實都唔係最近啊，幾個月前啊。大概今年年頭，佢就批評阿王晶喎。嗱，佢批評阿王晶喎。嗱，佢就話咧，因為王晶曾經咧喺佢嘅節目嗰度咧就批評阿陳百強，佢就話咧陳百強咧嗰個音域咧就唔係咁闊，就話咧陳百強嗰啲歌咧就好多人都唱到嘅。咁啊，因為王晶講出嚟嘅呢番説話，咁於是乎咧，周啟生就喺自己嘅 Facebook 嗰度咧都有咁寫嘅。佢就唔認為阿王晶咧呢個講法啦，咁啊周啟生咧就批評阿王晶，佢話咧我好中意睇你嘅電影嘅阿王晶，不過咧佢話你啲電影好好睇，嗱不過咧如果你話講到唱歌啦，我就唔係咁認同啊，因為咧你話阿 Danny 陳百強嘅歌好易唱，音域咧就唔夠闊，咁啊就話佢啲高音咧唔夠響亮，咁啊類似咁樣啦，咁所以咧周啟生咧就寫咗一大段字。就話咧，你唔好扮專家，即係叫阿王晶唔好扮專家。佢話音樂嗰方面咧，但係唔好扮專家。周啟生咧就形容陳百強嗰啲歌咧，音域係好廣闊，好多高音嘅，係拿捏得好好嘅。陳百強嘅嗰啲歌啊，咁啊，如果大家可以網上咧睇翻啦 YouTube 啦，咁啊陳百強嗰啲舊歌咧係好難唱㗎，點會容易唱啊？係好難唱嘅。咁我覺得咧，陳百強咧係叻嘅，咁啊佢又識彈鋼琴啦。又識作曲啦，
咁啊，周啟生咧就形容阿陳百強咧係好叻嘅唱歌，又係一個咧作曲家嚟嘅，兼且咧又識彈鋼琴，咁啊唱又得，作曲又得。因為陳百強有幾隻歌都係自己作嘅，自己作嘅又好好聽嘅，所以周啟生咧就唔認同黃霑嘅講法啦。形容咧陳百強係好嘅，咁你唔識就唔好扮專家啦喺呢方面咁樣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咧，叻嘅歌手咧，係唱一隻歌咧，好似唱到咧好容易唱嘅，直至到我哋自己親自去嘗試去唱嗰陣咧，先發覺，咦，乜原來咁難唱㗎？係啊，陳百強嗰啲歌咧係難唱㗎，點會容易唱咧？係咪？你試下唱出嚟睇下，你容唔容易唱啊？係咪？係好難唱㗎，真係。咁啊，周啟生咧都有批評咧，譬如張天賦，佢話啦。雖然 MC 咧係新一代公認嘅唱得嘅歌手，不過有人留言講起 MC， 咁啊周啟生咧就貼出2022年佢一段演唱會嘅片段。佢就話啦，你睇下張天賦唱歌走音走成點？咁我就覺得咧，當其時咧2022年咧，咁有少少走音唔出奇啊。咁佢啱啱走出嚟唱歌啫，阿張天賦啊，即係唱咗唔係好耐啦，有少少走音唔出奇。不過近期咧，我聽阿張天賦唱歌咧就幾好嘅，又唔係咁差嘅喎，幾好嘅，即係有改進啊，係絕對有改進嘅。今集嘅影片係咁多啦，歡迎大家留言講出你嘅睇法，你覺得周啟生講得啱唔啱呢？批評阿陳康提就話求其喺走廊揾個歌手都唱得好過佢啊，咁你可以留言嘅喎。記得大家撳個 like 俾我哋需要你多啲嘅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啊。未訂閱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多謝你嘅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。Thank you，拜拜。